咧，就唔係呢個醒記啦，咁揾一個成年人好唔好啊？我睇下，我拉夫嚇。好，咁我哋睇下師傅請出我哋觀眾朋友咧上嚟咧係武大龍啊，係咪咧？係啊，誒，因為尋日有個咧踢館㗎，耍得仲叻過我好叻㗎喎！係啊，我請呢位先生上嚟咧，你嗰個武大龍咧，你示範一下好唔好啊？好，我哋俾掌聲呢位先生咁咧可以上台咧同我哋師傅一齊試下呢個吉祥龍啊！祝大家龍馬精神嘅。你招呼啊？阿波。哦。嗱，我哋你又冇可能耍 BB 龍啦，或者細龍㗎啦，就越級就大龍啦，好唔好啊？冇個大龍啦。我做個示範好簡單嘅啫。幫我揸住咪。嗱，咁我哋睇睇林哥師傅呢個舞龍啊呢個大龍咧點樣舞啦？古時啲人就係咁樣舞㗎啦！哇，精唔精彩啊？俾啲掌聲聽下先。嗱，喺天上面飛喎，叫做龍在九天啊！天上面飛咧飛舞，咁啊祝大家龍馬精神啊！大家攞晒啲祝福咧翻去屋企啦嗱，咁我哋舞之前咧都需要一啲準備功夫㗎。嗱，如果嗰條龍咧嗰個形態做得唔好咧，咁係唔能夠舞得係靚嘅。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擺翻好佢嘅位置。好，我哋睇睇呢位觀眾朋友先，可唔可以見到嘅？嗰個繩長咧，你就可以套入去，或者你自己可以教，係啦。大家俾啲掌聲俾招呼啊！阿波，好波哥為大家精彩表演，1、2、3，開始！好嘢！嗱，轉彎都得㗎喎，嗱你用你嘅身軀幫佢一齊轉彎都得㗎喎，已經好成功㗎啦！再次試下，可唔可以交叉咁樣嚟到去舞下？或者你走動都得㗎喎，個舞台好大啊冇錯啦，嗱呢邊又得，左邊又得，右邊又可以。得，你哋唔好耍啦，佢都係嚟踢館嘅。你咧就冇頭先嗰個妹妹咧，頭先嗰個妹妹係砸傷人口嘅。你耍得又叻過我係嘛？你曳你，好過嚟，波哥，俾個禮物你。要咩禮物啊？要面譜啊，定係要紙番花？紙番花係咪咧？師傅，嗱，我哋除咗大龍之外，不如我冇個小龍咧，因為小朋友就可能咧冇小龍會比較啱啲。你示範一次先得，好唔好啊？我拉屎一個，好唔好？俾個小龍俾佢啊嘛。BB 龍好唔好啊？好啊 ，BB 龍啦，睇下啲小朋友玩唔玩呢個 BB 龍咧？嗱，你睇下嗱，小朋友你睇個 BB 龍好細㗎，你識唔識玩啊？就咁樣玩啊！我同你一齊上去玩好唔好啊？點啊？我以為你拉夫失敗添。唔係，小朋友話佢都想玩啊。係啦，嗱，聽媽咪攞個書包先。咁你上去咧冇啊呢個小龍啊，你要問一問小朋友叫咩名先啊？哇，小朋友，媽咪可以坐前面嗰度幫佢影相啦。小朋友靚仔過我，叫咩名啊？S。好。叫 S 嘅人咧就 S 又好多啦，即係話你屋企錢好多 S 係嘛？好，識唔識玩㗎？使唔使叔做多一次示範？唔使係嘛？
原來唔使示範咧都已經舞到，非常之奔放自由，全網真係藏虎卧虎藏龍。卧虎藏龍係咪？係啊藏虎卧龍之地係嘛？好啊，送個少少禮物你，你中意咩啊？又係花，得有咁多花痴嘅你話？係啊，因為呢個嘅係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裏邊咧一個好受歡迎嘅一個嘅工藝品嚟㗎。咁啊，小朋友嗱，你舞嗰個小龍舞得咁好，你又舞下呢個紙番花好唔好啊？俾人睇下你個紙番花舞幾下睇下先啊！滴一滴，哇，好嘢！俾啲掌聲我哋呢一位嘅小朋友好唔好？好多謝小朋友。